繼續去一對一咁樣學跳舞。跟住嚟緊我都有學古箏都會係啦，古箏因為其實都講咗好耐㗎啦，但係都係等阿堅個，因為我而家要等阿堅個女朋友啦，等佢哋個，因為佢哋個 studio 咧同埋屋企係一齊嘅，咁我就要等佢哋搞掂好先啦，跟住就跟住去學古箏啦，同埋去錄 cover 啦。跟住嚟緊，我希望自己都可以拍啲搞笑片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跟住，係咯。啱啱我中意邊位歌星？我中意以前嘅話，以前中意黎明，即係中意容祖兒。跟住。寶貝佢哋幾好啊！佢哋而家好咗啦，好咗好多啦。跟住係啦，係啊！我好少喺出邊開 live，今日出開去咧，我又覺得反正都播唔到歌㗎啦，咁不如真係喺度啦，喺度開個直播啦。咁我都想同大家傾下偈啦，同埋因為我都想回覆下，我最近去回覆咗一個即係唔係粉絲啦，有一個人嘅留言啦。嘅原因啦，就真係唔係我姓武啦，唔係我假清高啊，係真係，我係真係好希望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好享受喺粉嶺嗰度表演，即係你唔好話覺得嗰度好似好瀨氣啊，好簡陋啊，但係嗰度係好好咯。Hello Frank， 呵呵。我現在在講，我最近回復了一個留言，就是有人說覺得我在那個那條大街上面唱歌，就是有點不好，他說得很不好啦，然後我又回復了這個事情。好，你現在繼續上班。如果大家都好想我去講下我嘅皮膚都可以嘅，同埋我自己都有真係有做 facial 啊。跟住我陣間會 po 一個 post 咧，就係我打咗一個點滴，就係美白點滴啦，都係一個護膚嘅點滴。我未出道之前就已經喺屋村度表演過㗎啦，嗰個屋村已經邀請咗我好多年，所以我就好感恩大家有邀請我，同埋佢哋都真係有真金白銀去請我去唱歌，真係我覺得有佢哋啦，即係其實因為大家都知我係自資出歌㗎啦，跟住就佢哋幫補咗我好多生活上嘅需要用嘅嘢咯，你知大家又知道我好中意買嘢，又要養車，所以其實我都算幸運嘅啦，我新人，跟住有咁多 show，同埋有好多好好嘅朋友、貴人去邀請我去唱歌，係啦。之前崇德老師都有幫過我。好啦，咁就講到呢度啦，因為咧我俾人抄咗張牌啦，因為我入標入漏咗，咁就大家都一齊加油啦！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事事順利。再見啦，下次再開 live 啦！大家記得，我而家揸車走啦。大家記得，因為我開耐咗 live 啊，我都啱啱想翻咗。咁大家記得去多啲我嘅。即係我嘅嘢下面留言啦，相啊、片啊，下面留言多啲。拜拜。